好 ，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今條片咧同大家分享我哋呢個小假日先。咁咧，我哋咧啱啱過去嗰個 weekend 咧，我哋就由溫哥華啦揸車揸咗差唔多6個鐘頭，咁去到咧美國嘅呢個叫做 Hood River 啦。咁其實咧可能講呢個名，大家未必知道喺邊度啦。簡單啲嚟講咧，就我哋一路向南過咗 Seattle， 就去到 Portland 之後咧，就向東行。跟住之後再搭咗1個鐘頭之後咧，就去到一個叫做 Hood River 嘅城市玩啦。咁其實呢個 trip 咧，主要咧係咧同我老公一齊啦，同佢啲 friend 咧咁樣咧就係去玩呢個水上運動嘅。因為咧嗱，佢話呢個又係全世界咩最著名嘅玩風勝地啦。佢話個個都係喎 Squamish 又係啦，夏威夷又係啦，呢個又係，都唔知邊個真係最大咯。但係咧呢個真係我咧同佢去咗咁多個地方咧，見過咧係最密集度最高啊，係成地都係風翼啦、水翼啦，仲有成個海都係溪。而家其實已經少咗啦。我哋依家拍片嘅時間咧，已經係禮拜日嘅傍晚。我老公佢哋咁玩完咗6、7點鐘嘅時候咧，已經散 band， 呢個係一個散 band 嘅狀態咯。我記得我哋尋日禮拜6朝早嚟嘅時候咧，話好似開 party 咁咧，話呢啲位全部咧都係唔同嘅風翼啊。然後咧呢啲佢哋話咩？呢個滑浪風帆嚟嘅喎。係啊。係咯。你以前玩嗰啲滑浪風帆喎，而家都冇人玩咯喎，呢度都仲係咁多啦。跟住又唔知咩大啊細嘅風翼啦，同埋呢啲溪咧多好多嘅。而家個海其實你都見到都好多，喺溫哥華其實都有嘅，但係喺Ferry Terminal 嗰度啦，但係好少會見到咁多咯。而且呢度嘅溫度咧，我覺得比溫哥華再熱啲，好舒服啊！而且環境好靚咯，呢度冇溫哥華咁寒帶咯，所以你見啲草地啊、嗰啲矮嘅植物啊、啲山都唔係好高啦，跟住啲河水，其實我都未 touch 過啲水。等我試下先，啲水凍嘅啫。咩啊？唔算凍咯。唔算凍，我試下先。跟住咧，呢個佢話係新手場嚟嘅喎。佢話通常呢邊咧就喺新手場，勁啲嗰啲咧風啊，定係流大啲嗰啲咧，係講緊係去到近對面嗰度。咁你玩嘅時候，你係咪係咁過對面㗎？唔係，我上咗去好遠啊。去咗邊度啊 ？Swell City。係咯 ，Swell City 你喺呢個噴過去啊？唔係噴啊。我試下啲水先。咦係喎，啲水冇溫哥華嗰啲冰得咁交關。呢個水係可以接受到個水溫嚟嘅喎。當然我應該唔會。好多人游水啊，頭先有跳水啊，成。係嘛？你睇嗰啲僆仔仲喺度跳緊水，你睇。佢冇嗰種邊度啊？喺個頂嗰度。我嗰個跳水台，呢個係滑浪風帆，嗰啲係 wing， 前面係 kite， 好多人喺度玩啊。係啊。而且呢個草地咧好靚啊，我覺得啲草好新啊，新起啊好似係嘛？係啊，我就覺得呢個地方好，但佢寫住 no kite 喎，好多 kite 喎。no launching 或者 landing， 係啊，即係喺泥度嘅係嘛？同埋咧呢度好特別㗎，呢一條河咧係分隔咗美國嘅2個州嘅。我哋身處呢個叫做 Hood River 咧，就係俄勒岡州 Oregon 啦。咁嗰度綠色嗰條鐵橋咧，過到對面咧就叫 White Salmon， 嗰度係屬於華盛頓州咯。咁所以咧，你一過條橋翻嚟就會 Welcome to Washington 或者 Welcome to Oregon 啦。係啦，咁咧其實冇咩好分享嘅，不過都仲就覺得好過癮，因為我哋仲發現咗一樣嘢就係咧，咁我喺 parking lot 嗰度咧，我哋就發現咧。呢度咧充滿咗除咗玩呢個風翼啊，所有水上活動之外咧，我發現咗咧一種新嘅 lifestyle 咧，好得意啊！當然啦，我哋冇做嗰啲咩戶外博主嗰啲，其實大家可能睇得好多啦。但我對我嚟講覺得好新奇啊！見到啲前面嗰啲咧架 van 咧，喺溫哥華咧見到佢哋咧，我通常第一個反應就係呢個係一個電工車咁樣，係咪？或者係可能如果係有啲旅遊區嘅話咧，佢就係嗰啲舒適嗰啲小團嗰啲旅遊巴嗰啲大 Benz 咧。哇！但我想講呢度大部分都係玩具車嚟嘅，即係可能自己一個人或者係兩公婆出嚟玩啊，兩兄弟出嚟玩咧，跟住成架車裏面咧都係自己啲裝備啊，甚至可能係講緊有埋床啊，跟住之後咧有得整嘢食啊、整咖啡咁樣咯。哇！我覺得呢個 lifestyle 咧，玩具車啊，咩啊？玩具車咯，係咯，呢個成個場都係，而家少咗啦。我哋星期6嚟到睇嘅時候咧，好多呢啲大車，一架架嗰啲好巨型嗰啲 RV 啊，嗰啲旅遊車啊嗰啲咧，哇，感覺上好正咯。你好似睇下呢個佢叫咩 Full Sail Simon， 應該都係一個網紅嚟嘅，鬼佬網紅。哇，佢架車跟住後邊就掛衫啦，係咯，佢有個 IG 嘅喎。
跟住然後嗰啲人咧就喺度散，即係喺度坐喺度 chill 緊啦。佢仲有塊綠色嘅地氈啦，跟住然後咧你見唔見到佢直頭咧仲有個吧台咁樣可以整咖啡啊，有植物咁樣咯，所以覺得咧超級得意。跟住呢邊行過去咧，呢啲一步步全部都肯定唔係過嚟整電工咁樣，全部都係玩嘅喎。即係嗰個 lifestyle 咧，原來有一班人係唔使好似 Carrie 啊，或者大部分熒幕前嘅觀眾。玩完啦！Hello，係我哋喺度拍緊片，分享緊呢個 lifestyle。咁咧原來係唔使好似我哋咁樣咧，或者好似香港大咁樣咧，就係話朝九晚五打工嘅喎。佢哋嘅 lifestyle 咧，唔知上網做乜嘢或者點樣啦，跟住咧自己可能幾十萬買完一部車啦，跟住自己裝身，好似呢部咁樣咧，我靜雞雞啦，唔應該偷睇啦。不過好明顯佢入邊咧有個雪櫃，係嘛？有蚊網喎，係啊，咪佢前後都裝晒蚊網啦，跟住有個雪櫃，我頭先睇過有個雪櫃啦，有個工作台啦，跟住座位其實改裝晒，我估後邊都有張床嘅。唔係啊，後邊全部玩具嚟，我睇到。都可能係。你跟住呢邊全部都係嗱，好似咧嗱，呢個就係我哋機隊架車啦。我想講我哋嘅佢嘅工具就係咁樣嘅啫。唔係工具啊。唔係佢嘅玩具就係呢個係單 wing 係嘛？你係你嗰啲水鞋就20嘅。跟住之後有好多風翼嗰啲嘢，就咁噶咯喎。但係人哋鬼佬世界玩到好正嘅，都唔一定係鬼佬嘅，都有啲中國人係咁樣玩。我知道，話呢啲全部都係露營車嗰啲咧，唔係淨係一家大細出去露營，係直頭玩咯。咁可能我哋講翻呢個地方咧，其實咧大家唔一定係話你要玩水上運動先嚟嘅。其實我覺得呢度咧，如果大家中意過嚟觀光啦，或者純粹 chill 下都幾舒服嘅。我原本咧都覺得對呢個 trip 冇乜期待嘅，純粹係揾個地方 hea 啦嘛。因為其實過咗嚟加拿大都接近10年啦，咩 Kelowna 啊、Whistler 啊、Squamish 啊，然後即係周邊附近揸得到車程嘅地方咧，冇深度遊，但都去過下嘅，譬如 Victoria 啊，其實包括 Seattle、Portland，我哋以前都嚟過嘅。我記得上次去 Portland 嘅時候咧，我哋去睇嗰個咩啊？我哋去睇嗰個海邊嗰個巨山，你記唔記得啊？係啦，海邊睇過啦。今次係入到嚟美國嘅內陸啦。咁我老公話嗰度好好玩喎，咁啊去冇乜期待嘅。原本諗住咧喺嗰個酒店嗰度蚊瞓算嘅啦。咁點知咧揸車過嚟呢度，咁佢落晒啲裝備之後咧，咁我周圍兜下咧，發現呢度咧好舒適。因為咧佢溫度 OK 啦，夏天冬天唔知點下，大家 research 下先。落雪咯，係咪都係凍嘅？跟住然後咧日照時間都長啦，然後咧佢熱得嚟有風嘅喎。哦係啊，點解話佢哋話呢度玩風勝地？因為長期都有風咯。今日啲風已經我覺得和善啲嘅，尋日啲風吹到傻咗咁樣啊。咁嗰啲路面又好新啦，好多停車位啦，感覺係一個好發達嘅城市。我哋嗰日咧仲喺個河度咧見到個遊輪啊，原來河輪，原來美國都有河輪嘅。我哋嚟緊會去歐洲嘅河輪，原來美國都有呢個河輪咧，就係會嚟到呢度啲地方觀光，啲人睇兩邊峽谷咧，一路可以入到去咯。跟住呢度咧，仲有好出名嘅咧，就係飲啤酒嘅。咁我同機仔就唔係好飲酒啦，所以我哋冇乜點樣上去玩啦。但係如果大家中意飲啤酒嘅話咧，呢一個城市 Hood River 咧，我估佢應該都係有好多出啤酒嘅地方，因為好多呢啲咁樣嘅 brewery 啦，而且咧佢係嗰啲 modern design。好 chill 好 happy，啲人玩完就過嚟。你睇下係一個好生動、好有 life moment 嘅城市啦。好有活力咯。係啊，超有活力咯！而家已經日落咗，所以即係未日落。而家已經大家已經係街度少咗啲人㗎啦。我就行到去前面同大家睇有間 coffee shop 咧，我坐喺 coffee shop 坐咗2-3粒鐘咧，行咖啡啊，睇風景啊，等我老公啊，自己又做下嘢 on and off 嘅時候咧，見到行開行埋咧，好多咧都係啲後生嘅一個 family 啦，或者係帶寵物啦，咁同埋都有啲老人團，一堆6-7個老人。我估佢哋可能係坐嗰個河輪過嚟嘅咯。跟住呢個裏面咧，其實係有啲商業喺樓上，地下咧就有啲鋪頭，跟住後邊咧仲有個公園咁樣嘅，其實都幾舒服嘅。跟住我哋尋日仲喺前邊食咗個 pizza， 係咯，我哋自己麻麻地，不過有啲人應該會好中意嘅。佢係嗰啲用一個好大嘅窯去燒嗰啲叫咩啊？烤 pizza 咧，我哋就嫌個底太燶，但我覺得應該係幾好食嘅。如果中意食呢隻味嘅朋友，好，係咯，好舒服啊！嗬。我覺得今日啲風，你睇下對面呢個抬住幾多水翼？唔係你知我頭先唔知有冇影到啊？有一部van 定唔知咩後邊咧，係成堆水翼㗎，6-7個咁樣綁埋一齊嘅。個個都係咁啊！係咪啊？係咯，嗱呢度開始而家晚飯時間，呢間咧應該都係飲啤酒嘅。
跟住咧，我哋咧，尋日咧嗱呢度開始又多人啦，開始有活力啦又，係嘛？跟住然後咧前邊呢個咧，我哋尋日就喺呢間食咗 pizza 啦。pizza 我自己麻麻地咧，但係佢個意粉啊，同埋啲新鮮嘅果園啊，係啦，啱啱講開，如果大家咧係中意即係中意 family trip 啊，或者揾地方 hea 玩嘅話咧，呢度仲有一樣嘢係可以睇嘅，佢有個 fruit loop 嘅。呢邊可能因為日照時間長、少落雨、太陽多咧，佢有好多水果去摘啊、去食嘅，同埋用呢啲水果、新鮮水果釀嘅酒，咁大家都可以睇下。係咯，呢個裏面就係工業園，其實佢啲建築啊嗰啲全部都好新咯。陣間翻到屋企同大家分享下，我哋今次租嘅個 Airbnb 咧都幾好嘅，有河景係啦。嗱呢度又係啲路邊嗰啲雪糕店啦，呢個長期排隊嘅，哇都幾舒服喎。跟住咧再去到前邊咧就係我個 coffee shop 啦。而家閂咗門就6點鐘，跟住我就坐喺啲吧台位咧，咁咧望到啲樹啊喺隨風喐下啦，跟住你又可以坐喺呢度，對面有公園，我哋去睇埋先。跟住我哋頭先咧嚟之前咧，仲揾咗一個 local 啲釣三文魚檔買一 pack，不過好鬼貴，40蚊一餅仔。但係咧佢喺度燒緊啲三文魚，俾我哋食咗2件，又幾好食喎，有嗰啲鹽嗰啲味，煙味。哦，煙燻味係啦。跟住呢個 park 咧又係好大嘅，呢個小朋友玩嘅地方啦。跟住然後咧草都幾靚嘅，跟住咧一路咧又係可以去到海邊，係嘛？哇！所以我覺得真係幾舒服嘅，喺度曬下太陽嗰啲都幾好咯。即係去到呢度都係好多唔同嘅水翼啊、風翼嗰啲嘅喎，係嘛？全部都玩具啊！係咯，全部都玩嘅啲人。即係總之呢一個係一個好開心嘅。添喎，揸住風翼。係啦，呢個喺度，呢個應該係都係玩嘅，即係換咗條長裙都繼續練緊。係咪？我覺得真係 OK 喎。你練。係咯，好舒服啊，好開心啊，我覺得。即係嚟到呢度嘅感覺係。即係我哋世界上有好多種唔同嘅 lifestyle 選擇咯，唔一定要好努力工作嘅，其實可以周圍玩㗎嘛。呢個就係呢條片嘅總結。錢咧邊有錢？係冇錢啦，所以我哋逐漸向呢個財富自由進發。係咯，點解咧？我唔知佢哋到底係 weekend 由其他譬如 Seattle 啊 Portland 過嚟玩，定係即係純粹係今個 summer 特別多咯，係嘛？哇！呢個海旁之路好舒服啊！呢個 Hood River 個名 Riverfront Park。我原本咧以為我老公玩嘅呢個運動咧，其實好冷門嘅，但係今日第一次發現。唔係，喺呢度特別熱門嘅。咩啊？喺呢度特別熱門，係真係好冷門嘅。但係我想講，我睇咁多人都喺度玩喎，真係好多，成1000個人。係啊，全部喺度喎。同啲玩具一齊瞓覺咯。係啊，同埋咧溫度真係好好咯。呢個溫度即係起碼係30度，但係唔熱嘅點解？咪佢有風啊嘛，所以咪就係溫度好咯。即係如果佢冇風咧，30度你真係會覺得好熱啊，曬住。有時溫哥華咧又真係好涼，凍得滯咧，冇乜慾望同你出嚟散步啊玩。呢度咧個環境好優美咯。另外溫哥華玩嗰度 Ferry Terminal。都冇呢啲坐嘅嗰啲，呢度世界級㗎。係咯，嗰啲草地啊嗰啲咯。其實呢一個灘嘅常住人口好少㗎，你就睇條橋都知咯，係兩邊單行開得好慢㗎喎。咁咧，但係咧感覺上好多人咯。其實大部分都係遊客嚟嘅。我哋 check 咗，基本上常住人口可能得8000、1萬人都唔到咯。但係如果係旅遊旺季高峰嘅話，佢嘅載客量，即係佢承載遊客個量，可以去到1萬幾、2萬幾人嘅。同埋咧個單灘，唔知陣間有冇機會同大家睇啦，大家有機會自己嚟玩下啦。單灘都好 decent 嘅，即係我會覺得佢係一個好發達嘅小城市，但係又唔會太商業化，有好多唔同嘅 brewery 啦，整得好靚啦，小餐廳啦，咩整雪糕啊、咖啡啊、食西餐啊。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同朋友嚟又好，一家大細嚟好咧，你唔使擔心話呢度冇嘢食呢個問題，或者冇地方住咯，都有好多 Airbnb 啦，同埋唔同嘅酒店啦，跟住 chill out 嘅西設有好多咯。哇！
咁咧我哋咧就已經咧去到呢個旅程嘅尾聲啦，啱啱執好晒嘢啦，帶翻啲嘢上車啦。咁我哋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哋今次住嘅呢個一房嘅 Airbnb condo 啦。咁佢係地面單位嚟嘅，停車位咧就喺呢度咁樣行過嚟咧，即係撈嘢啊上落都好方便啦。咁然後咧佢下邊一個單位，上邊係一個單位咁樣嘅。咁我哋係 ground unit，門口有少少位啦。咁朝早我嚟曬嘢其實好方便嘅，頭先我哋機仔擺喺度曬嘢啦。咁咧入到嚟咧，我哋先去睇下有景嘅地方先。咁佢呢個係 one bedroom， 哇，同埋啲畫咧全部木板嚟。係啊。OK， 好。咁跟住之後咧，佢係一個 one bedroom condo 啦。咁就有一個 L shape 嘅廚房。咁呢一隻 style 咧，感覺上咧就係差唔多係10零年左右啦。所以啲嘢啲 appliances 都好新嘅。咁同我哋美國同加拿大呢邊一個 style 都係差唔多，入邊嘅內裝啦。咁呢一個咧主要就係睇景嘅。嗱，其實咧我哋咧去呢個地方咧，佢會前面係個 highway， 跟住先至係嗰個 river， 即係 Columbia River 啦。咁所以打開窗嘅話咧係會嘈啲嘅。而且咧依家今日係星期一啊，咁前面嘅工地開始開工咧就嘈啲啦。但係我哋禮拜六日晚喺度住咧，瞓覺啊、日頭玩嘅時候就好靜啦。咁咧佢有一個少少嘅deck 啦，跟住之後你又可以望翻河景啦。尤其係機仔咧，佢望河景唔係淨係睇風景嘅，因為玩水上活動、玩風嗰啲你要睇個咩風？喂，而家都有人玩緊喎，係咪啊？有個藍色嗰個你見唔見到啊？係咯，頭先佢哋好似係揸去前邊少少咧，跟住 under 橋底再過去可以落水。咁有個 outdoor area 啦，而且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啱啱好咧，我哋係咧冇太多遮擋嘅。咁咧，譬如話我哋再前面呢啲咧，就會對多啲個前面嗰個工地嗰個打樁啦。後邊嗰啲咧，佢好得意喎，呢度咧佢係起咗一排樹仔咁樣喎。咁咧嗰啲後邊咧啲景咧，可能要2樓先靚啦，一樓就會望翻啲花仔樹仔咁樣啦。咁佢都好市正啦，有自己嘅客飯廳，有個餐台啦，啱啱都講咗啦，呢度廚房啦。咁睡房咧就會喺門口嘅另一邊，都幾大幾舒服幾市正，又冇樓梯要行。係啦，我哋入咗嚟先，係啦，門口呢邊咧有翻啲光猛嘅感覺啦。我哋睇下房先，最後再睇廁所。房都係一個細 corner unit 嚟嘅喎，因為咧佢都有啲窗啦。咁同埋咧佢 privacy 嘅問題咧，我覺得都幾貼心㗎。佢裝咗呢啲咧可以上下拉嘅窗咯。咁有時你換衫啊，你又想光猛嘅時候咧，其實呢隻窗幾好用㗎。我啲客咧好多朋友，啲客人咧喺溫哥華咧去住地面單位嘅時候咧，我哋溫哥華大部分發展商原裝俾你嗰啲窗簾咧都係上下拉嗰啲嘛。但有啲時候咧，你都可以考慮咧係咪可以裝啲上邊同下邊都可以互相喐嗰啲咧，咁咪多啲 privacy 啊，人哋就望唔到你咁樣啦。但係唔可以落到底咯，我覺得。點解啊？你拉下邊要彎低腰好辛苦。哦，咁啊係喎，訓練多啲。係有冷氣啦，冷氣喺上邊啦，分開嘅，就呢邊一部，出邊一部，咁你可以自己調控啦。咁呢個係一個房，咁然後出到嚟呢個走廊位咧。呢個佢 lock 住咗嘅，我估係啲 supplies 啦。然後咧都有個洗衣乾衣機喺度，我都洗咗幾次啦。我最中意咧去旅行住 Airbnb 咧，就有洗衣機、乾衣機咧。咁衫啊、內衣底褲咧都可以大小好多嘅，好正嘅。好啦，咁然後咧呢度咧又就係一個 full bath 啦，sink 啦，上面呢個好多台面空間，之前擺滿晒所有嘢啦。跟住後邊咧都有一個 full size 嘅大嘅 shower， 2個花灑頭咁樣。咁佢都提供咗啲沐浴啊、護髮素咁，你可以用啦，都可以好似我哋咁樣帶咗自己啦。好啦，我哋分享就喺呢度啦，拜拜。